香港嘅朋友睇過嚟啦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個筍盤啦，3萬蚊首期就可以買到一個3房到4房嘅單位啦。3房單位3萬蚊首期，月供嘅話3000蚊；4房單位3萬蚊首期，月供嘅話4000幾蚊就可以擁有啦。而且現樓帶埋裝修俾你嘅，就係我哋呢個樓盤遠遠放翻嚟啦。再睇下樓下仲有直通巴去到我哋香港太子荃灣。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可以在網上購票買票，同埋呢個就係我哋直通巴士啦。依家直通巴士嘅就等緊我哋業主翻到香港嘅啦，係好方便嘅啦。咁講完我哋交通配套嘅，我就要講下我哋嘅一個生活配套啦。生活配套嘅話有埋我哋嘅一個繁華商業街啦。呢條街呢邊嘅話，你可以食嘢做 SPA 或者飲個茶。或者食下茶餐廳，有埋我哋嘅一個裝修公司啦。呢家裝修公司都開咗好耐嘅啦。咁我哋再睇下，有埋我哋嘅一個商業街之後，仲有埋我哋大型嘅一個超市啊。呢個就係我哋繁華里嘅一個生鮮超市啦。呢個超市呢邊啊有賣肉啊、賣海鮮啊、賣菜啊、賣生果啊，賣埋我哋其他嘅一個生活用品，全部都有。有啲香港嘅街坊，佢唔想叫外賣，唔想出去食啊，自己買啲嘢，自己做飯都幾 OK 嘅。而且呢邊嘅一個價錢性價比都比較高嘅啦。咁我哋依家帶大家去睇下我哋示範單位，最主要睇嘅係89平方嘅一個3房2廳1衛，同埋119平方嘅4房2廳2衛南北通嘅，咁都可以做到3萬蚊嘅一個首期。依家嘅話仲有一個活動，加1萬蚊就可以擁有一個70年產權嘅一個車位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示範單位啦。OK 啦，咁我哋依家就到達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示範單位嘅話係就係54棟嘅25樓啦。咁我哋依家睇嘅係一個89平方做到3房2廳1衛嘅。咁總價total落嚟嘅話就係65萬就可以買低呢個單位。現樓即買辦完手續即刻入住嘅，依家呢個單位都有搞緊活動嘅。佢嘅話就係3萬首期就可以攞低啦，其他嘅全部都可以做到貸款嘅。月供嘅話3000幾蚊出頭就可以擁有啦，比你去租房仲抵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89嘅一個單位嘅話，空間都比較大嘅。咁佢嘅景觀嘅話，我哋可以出嚟睇下嘅。前先可以睇下呢個景觀嘅話，有山景又有公景又有濕地公園，哇幾靚啊！呢個風水係真係特別好嘅，因為我業主呢邊嘅話有好多人都係睇啱佢嘅一個景觀嘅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公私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呢個戶型係做咗3間房嘅，呢邊係做咗我哋一個 BB 房嘅啦。旁邊嘅話就做埋我哋嘅一個長輩房。咁最主要隔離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。我哋呢個戶型嘅話，每間房嘅空間都比較大嘅，都方方正正。咁睇完呢個89平方嘅話，我哋移到隔離睇一個119平方嘅4房。咁依家呢邊嘅話係2梯4伙嘅啦。119平方嘅話，佢係有用房間嘅，我哋可以睇下。119平方呢個空間全部都係贈送俾你嘅，相當於係你私人嘅一個空間。咁119平方嘅話，佢係做到4房嘅，做到南北通。呢邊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。當然啦，交樓嘅時候呢邊係有幅牆嘅啦。咁樣設計都 OK 嘅。咁再感受下2個陽台南北對流、南北通。開間嘅話係達到4米嘅一個開間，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你睇下，整咗一個比較長嘅一個窗台啦，都比較好睇嘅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叫南北通係特別靚嘅。咁佢依家總價叫都係就95萬就可以買到嘅啦，大精裝修嘅，公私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可以睇到。同埋呢邊一間房嘅話，佢係2間房 book 咗嘅啦。本嚟係呢邊係2間房嘅，只不過開發商咁樣 book 咗之後，你到時候你想整得更加大啲啦，可以咁樣。
呢邊係整咗我哋嘅一個長輩房，戶型都係方方正正嘅。咁呢個樓盤嘅話，其實有超過95%嘅香港業主買咗啦，因為戶型又非常之靚。咁依家嘅話總價又比較低，最主要係依家嘅話你加1萬蚊可以送埋車位，樓下嘅超市啱先都有睇過啦，已經全部都開咗業嘅啦。所以你食嘢啊、配套啊、自己煮餸啊，其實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樓下都有直通巴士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嘅啦。所以呢邊嘅話配套非常之方便，景觀又靚又山有水啊！咁我哋呢個樓盤就講到呢邊啦，有興趣嘅即刻私信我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啦。